啦，就係買咗呢一個 Carbon 嘅張鏈器，因為二手，所以冇得揀顏色。咁最主要個張鏈器就係 Carbon 之外咧，就係呢個導輪咧就係大啲嘅，好似15T 啊定17T 啊，唔記得咗啦。咁之後咧，咁另外就再買埋呢一個新款 X-H 嘅尾撥。咁點解買咧？因為新款咧，佢收嗰個 Y 有一條個螺絲喺側邊啊，咁啊方便啲，同埋收得緊啲。之前嗰個喺後邊嘅，好難收啊。咁另外就係買咗呢個 SRAM 嘅 XX1嘅指撥。咁最主要比較有用嘅咧，就係因為呢一個嘢可以校呢個指撥上高啲或者低啲，咁啊就翻個隻手型。因為之前嗰 GX 冇得校嘅咧，佢呢個位會好高啊，咁你變咗隻手指要趌到好高，跟住先至可以撳到落去。咁而家就比較冇咁高啦，平少少可以撳到落去。咁另外主要嘅都係因為呢個指撥係 Carbon，同埋呢一個冚咧都係 Carbon。咁基本上我覺得佢可能同呢一個 X01差唔多啊，大概係貴幾嚿水。不過橫掂都係換啦，咁啊唔爭在啦。唉，一次過買個最貴嘅算啦。